紹下呢本書。係啦，呢本書叫做《為什麼靜怡一定要嫁給大雄呢》？錯。咩錯？靜香。係啦，點解講靜怡你講靜香呢？嗱，因為咧我哋嗰代咧我哋嗰代呢個叫咩啊？呢個叫咩卡通片？哆啦 A 夢。啊，我哋叫咩咧？叮當。係啦，冇錯啦。咁啊嗱，我哋以前呢個咧，呢個叫咩啊？呢個叫技安，呢個靜怡，呢個大雄，呢個叫牙刷仔嘅。咁而家叫係啊，咁而家叫咩名咧？呢個叫咩名？胖虎。呢個咧？靜香。呢個咧？呢個冇變到。大雄。呢個咧？小夫。係啦，呢個咧？叮當。哆啦 A 夢。係啦，我哋叫叮當嘅，冇錯。咁啊，嗱呢本書咧，點解我知道一本書咧？有陣時咧聽電台咧朝頭早咧會有段時間咧介紹一本書咁樣嘅，咁啊聽呢個名幾得意，想買嚟睇下啊！都之前都買咗，都揾咗好耐㗎啦，揾極揾唔到啦。後尾上次都見到啦，咪呢個電話搜尋咧，俾個店員嗰睇，即係有本書啦。好，睇下先。喂，會唔會睇呢本書你？點解唔會睇咧？冇圖。啊，冇圖。全部都字嚟嘅。呢本書咧應該係講啲哲學之類啲嘢㗎啦，人生啊咁嘅哲學啊，定嗰啲咁樣嘅啲，即係佢藉著呢樣嘢咧，就剖析嗰啲人呢啲哲學啊、做人啊啲乜嘢嘅。而家你睇嘅呢啲，我諗你睇第一版咧已經瞓咗覺啦，會唔會啊？打啲字先先，就實，但係好似讀咗平時上堂讀書讀幾句聽下，讀啊！讀都唔識讀啊！唉，嗱啲書咧，不過你都唔知啦。通常啲書咧有幾種喎，一種咧就打戙嘅，一種係打橫寫嘅，即係啲傳啲書啊。如果我中意比較打咁樣打戙，即係隻眼咧咁打戙向下掃咧，就比較舒服啲嘅。係咪？係咪？唔等我嚟啦！我睇嘅啦，呢本書唔啱你睇嘅啦。食乜嘢咧？嗱，等我睇完本書之後咧，我話俾你聽為什麼啦，好嘛？幫我答我俾你聽。點解？係啦，點解？